有一次咧，耶穌就喺曠野裏邊講道啊嚇，咁啊嗰個地方就即係荒山野嶺，咁啲人就跟佢嚟，因為嗰陣時冇大球場啊，咁耶穌就講道咁哇嗰次聽到嘅人都好厲害喎嚇。聖經裏面咧記載咧，即係後來耶穌就行咗個神蹟啦，就用餅嚟到去餵飽5000人啦，用5餅2魚咁。聖經裏面記載咧，淨係坐喺度嘅男人都5000，所以咧大家就會估計嗰度都即係大約有2萬人啊。咁2萬人都好犀利喎。咁我哋今日咧就，如果我哋冇 loudspeaker 冇擴音器咧，我哋點同2萬人講道啊？都唔知點講啊！但係呢個都唔係嗰個重點，最重要嘅就係當時咧有好多人喺度講道，講到一個地步咧，講咗幾日幾夜之後咧，耶穌就話咧，就留意到嗰班人咧困乏啦。咁因為咧原來咧當時我睇過啲資料咧就話咧猶太人咧就通常咧如果出嚟咁嘅處境啊，離開咗屋企咧，都會帶住啲糧食喺身邊，可能有2日或者3日嘅食晒啦。咁跟住咧，耶穌就同佢啲門徒講話：喂，佢哋肚餓咯喎，我又唔想打發佢哋去，即係大家都知啦，一山牆咁附近，哇嗰啲地方，喂，荒山野嶺咁，邊度揾食啫？咁耶穌即刻開咗個難題俾佢啲門徒喎。咁多人嘅時候，嗱你俾佢哋食咧，咁耶穌啲門徒隻眼就大過我嗰對啦，哇！荒山野嶺邊度俾2萬人食嘢啊？嚇，我哋12個人點解決呢個問題啊？根本就解決唔到。咁其實耶穌都係開咗個難題，真係開咗個難題俾佢喎。咁後來咧就有個門徒就將一個小朋友帶嚟耶穌嘅面前，佢有5個餅2條魚嚇。嗱，5個大麥餅就唔係好大個嘅麥餅，係用大麥做嘅餅，冇搞錯，係好細個嘅用大麥做嘅餅。小朋友帶住喺身邊嘅，唔知點解食剩啦，個個食晒就佢食剩啦嚇。咁亦都有人就開玩笑就話，其實真係個個就揞住嚇，個個都食剩，仲有1日糧㗎。咁但係呢個小朋友咧就肯食剩，今日嗰啲糧食都拎埋出嚟。嗱，我哋今日唔係講呢樣嘢，我想大家留意咧就係耶穌佢點樣行呢個神蹟。咁就叫嗰班人啦，坐低晒啦，咁啊幾多個一行，幾多個一行，50個一行，100個一行，咁就所以先至點到5000人出嚟啊嘛。咁睇咗數到幾多人啦，坐低晒啦咁樣。然之後就擘餅啦。咁啊耶穌點擘餅咧？就唔係話咧，耶穌話攞起塊餅出嚟一擘，嘣就哇大家去分餅啦咁。唔係喎，耶穌就係咁擘，就係咁擘，就係咁擘，就係咁擘。咁唔知點樣傳下就越傳越多，越傳越多，越傳越多，越傳越多咯喎。咁跟住咧就2萬人食飽咗啦。我哋坐喺度，如果我哋係當時其中一個喺度聽到嘅人，哇唔知點樣就隔離有塊餅傳過嚟咯咁啊！咁又傳喎，咁我傳咁啊，傳到隔離嗰個食咗咯喎，咁食嚟嗰大家去個食台食飯啦，係咪啊？攞個中間個轉盤喺度轉啊，喺度轉啊，喺度轉啊，轉嚟轉去係咪？咁咪喺度傳啊，喺度傳啊，咁啊傳啦，你又有啦，咁啊又食啦，食咁食飽咗啦，咁又儲到12籃出嚟。呢個神蹟咧好奇怪嘅，食嗰啲人可能都唔係好覺，傳嗰班門徒就應該好覺啦。點解擘極都仲有咧？點解擘極都仲有嘅咧？耶穌就係要俾我哋明白好多嘅事情，俾門徒嘅參與。耶穌就係咁擘，我其實咁擘俾2萬人食都，我諗都應該好攰啊！我唔知點擘點樣傳。我哋即係話，即係總之就唔係一擘一下就咁就大家一齊就咁就一路攞啊，有個包山喺度傳落去啦，就唔係，就係咁喺度傳，好論盡啊！你覺唔覺得？係咪？佢個馬晒，大家排隊出嚟攞，咁咪幾好啦？係咪？又要咁樣傳。耶穌每一個神蹟，真係佢想你同埋我都有份參與。好論盡嘅，其實行神蹟唔係好方便，有啲神蹟係好論盡嘅。但係耶穌想喺呢個地方，俾你同我有參與佢行神蹟嘅機會。有啲時候咧，你同我真係揞住嗰5餅2魚唔肯攞出嚟，只要有1個人肯攞出嚟咧，就可以行到神蹟噶啦。只要有一個肯傳遞而唔係 keep 住咧，哇傳到嚟，哇冇得食喎，傳俾隔離，咁冇咪冇，又行唔到噶咯喎呢個神蹟。所以傳到嚟嘅時候，你要肯傳出去；傳到嚟嘅時候，你要肯傳出去，咁就可以餵飽5000人噶啦。所以當然引發點 trigger 到就係有一個小朋友肯拎
嗰五餅二魚出嚟咯。有上帝嘅手喺度將餅擘開咯，但係不可或缺嘅係有一雙肯傳遞嘅手啊！神蹟，神蹟，唔好麻煩啦。咁有咩神蹟啫？咁傳下有咩神蹟？係啊，傳下就有神蹟啦。傳下就5000人食飽咗啦，就係咁樣傳下。今日上帝好想我哋去經歷神蹟㗎，唔係嘣爆出嚟，而係咁樣傳下，咁嚟到傳個神蹟出嚟。所以呢五餅二魚裏邊冇錯，我哋睇到嗰個小朋友嘅分享，冇錯，我哋睇到耶穌基督嘅擘餅，耶穌基督嘅大能，而唔好忽略嘅係我哋有份傳下嗰種嘅參與咯。